艱苦及子及聖神之名係嘛？天主聖神求你降臨，藉着你慈愛的聖杯，使胎無蝶聖母聖心的轉求，請你降臨俾我們永遠常存啊嘛！上至之助，諸刀曹之後，諸先知之後，諸聖人之後，教會之母，家庭之後，和平之後，諸童貞之後，進教之後，天主多謝你，我哋食飯之前冇求你嘅祝福，而家我哋多謝你賜俾我哋一個豐富嘅午餐，求你祝福我哋呢啲食物，使我哋能夠用呢啲食物嚟承行你嘅旨意。求你亦都祝福製造食物嘅人，亦都祝福所有衣食不全嘅人，係嘛？我哋補翻個飯前經啊！好容易唔記得祈禱啊！我都有一次我朝早趕住彌撒，聽完彌撒8點半就趕翻去兒童加拿大兒童學院嘅講座。咁兒童學院嘅講座7點半開始，我彌撒就8點㗎啦。咁我就冇去到，就放咗彌撒節翻嚟啦。咁仲有啲食節嘅 buffet breakfast 擺咗喺度。咁我懶懶散散，畢咗啲炒蛋，畢咗啲麵包，擺咗啲食落去趕去聽會啦。咁突然間喺前邊一個黑人，黑人非洲嚟嘅，原來後嚟我先知佢係非洲語間加拿大醫學會兒科學會請佢嚟嘅。咁我見佢坐喺度就話十字架聖嘅，我話我呢個執事唔記得咗，嚟到趕住去聽。咁我覺得幾得意，走去同佢打招呼。Josephine 呢個叫做，我話佢真係你見到你祈禱，唔趕住聽唔趕住去聽書，我好感謝你俾我一個提醒我。佢話係啊，我係加拿大兒科學會邀請我過嚟去參加嘅。佢係一個兒科嘅腦科專家，佢係要間人過嚟嘅。咁跟住佢話，佢哋招呼我喺魁北克省一個家庭度住，即係冇俾我酒店有個家庭帶就出入。咁佢話你同我講話飯前念經，我喺個家庭度飯前念經，俾佢哋鬧。魁北克省本來天主教咁多聖人喺魁北克省作嘅。我連飯前經俾佢鬧，persecuted 真風白斷俾人即係祈禱啫嘛，都要干涉，仲要俾人迫害啊！咁因此我識咗佢，從此咧每年就內中通一嘅信，呢啲係 Christmas 通下上 Easter 呢個 email， 同埋。仲有邊日我會得同佢通電郵啊？咩簽禮？烏干達嗰啲知名聖人嘅簽禮，寫翻係烏干達度嚟㗎嘛？咁樣就20年啦，我咪咁朋友，而家食着佢一個祈禱，咁交咗一個朋友，真係我哋會唔記得嘅。好啦，活在愛內，下一輯係咩咧？為主而生，為主而生。如果真係要為主而生咧，
就其實你要為主而死嘅喎，生嗰陣時要死嘅，點解唔係知生嗰陣時要死咧？我哋就慢慢分享下。好啦，我哋藉着祈禱，藉着聖經，藉着做慈善工作，藉着聖體聖事祈禱。再提醒一個，我哋好多時冇諗到，祈禱本身就係天主嘅禮物，能夠俾你讀到聖經、聽到聖言、聖言入心，亦都係天主嘅禮物。能夠俾佢做到個好嘅慈善工作，亦都係天主打動咗你嘅心嚟會做，亦都俾你睇到去做。有陣時睇唔到㗎，有陣時會好集中咗去祈禱啊咁啊，有陣時唔做，咁亦都聖體聖事做。要一個真實嘅故事，明白天主嘅恩賜，祈禱本身係天主嘅恩賜。你都聽到我話做，我好怕念玫瑰經嘅嗰時唔明分心嘅，就成日分心啊念嘅念佢都念唔完啊！咁啊，我自都知道終身執事做終身執事嗰陣時咧，其中一樣咧就係早晚課要念，早課晚課都要念，神父要念5章，我哋執事咧就念早課同晚課啫。咁我就話死啦！我念唔到玫瑰經都念唔到，我念點樣就念早晚課咧？我就自己就走去買咗4本，咁就試下念唔到。有一次成家人去遊船河，咁臨船都坐喺度冇嘢做，咁啊卒之念唔到喺遊船河嗰陣念到，好辛苦。直到有一日。即係第1年、第1、2年嘅培訓嗰時咧，個神父就捧咗4箱書嚟，話咩嚟㗎？佢大日課啦，一人攞4本。我話神父，我買咗咯。多謝，我慳翻200蚊。咁啊，佢嗰日教我哋念，跟住咧就話：從此你哋開始每日念，真係得意。從此我念到，就嗰日命令，天主而家要你做呢樣嘢啦，我就俾你恩寵做到。好奇，我自己去念嗰時念唔到，到咗成為你個開始你嘅責任，天主俾你嘅責任咧，為全世界，你因為大日課係為全世界嘅念。咁啊明白，開始念到，咁都唔覺得感恩，即係冇咁嘅心情嘅。而家念到啦，即係仲係好似責任交功課，直到有一日醫院做到忙到1點半，凌晨1點半翻到屋企，攞住本大日課，我擺喺車嗰度。入咗去，擺入嚟啦。跟住話：我而家攰到咁樣，仲未念經，仲要念經，仲未念，真係好猛。我個天主聽到我猛啊！突然間俾咗我一個心思話，嗰陣時伊麗莎白2世未過世啊。突然間話：伊麗莎白未過世之前，伊麗莎白。請你去白金漢宮飲早茶、食宵夜。你話對唔住，我攰得滯，唔嚟。會唔會啊？經唔經到個心態啊？咁我話：而家萬王之王，整個宇宙嘅君王，要你食宵夜，你話我唔嚟。其實每日個早課、晚課就係、同你飲早茶食宵夜，聽彌撒就係開大餐。當你明白呢個係天主嘅恩賜，天主嘅邀請，同你飲早茶食宵夜。好多老人家退咗休啦，一日
散下步、飲早茶啊，我開始明白啦，天主嘅恩寵想同你做個朋友，所以我請你去飲茶，請你食宵夜。我話攰得滯啊，天主唔嚟啦。你明白咗咁樣咧，就變咗唔係一個責任。天主嘅恩賜想同你慢慢加深嘅朋友，傾偈傾啊。咁啊，係咁簡單嘅啫。我一個朋友就佢退咗休，被逼退休。咁啊，點解被逼退休啊？喺呢度跳咗嚟講咧，因為我要一陣間都會講金錢嘅，少少講。佢係做以前我銀行經理，咁後面咧就做咗 broker， 做咗 broker 之後咧，佢就喺編務度做，咁佢個編務咧就一個 team 一隊人嘅，咁嗰個領袖咧就話：我一個 team 賺咁多錢，仲要有銀行交數。咁我呢個朋友咧就因為30年前咧，多過30年前，我同佢同我個 accountant 坐低，話我哋要組織養老金㗎，組織養老金咧就買啲股票啦。我哋買股票咧，我哋唔係炒股票，我哋買股票，我哋只係買加拿大嘅 Charter Bank， 只係買個 Charter Bank， 唔買 mutual fund。點解唔買 mutual fund 啊？因為 mutual fund 2.5% 一年嘅收經紀費，40年咁啊100% 冇咗咯。咁但係咧，咁佢咧就因為做嗰度咧，佢就知道 mutual fund 即係已經決定，佢就唔賣 mutual fund 俾人，除非你係真係小客戶，即係4000-5000蚊，咁4000-5000蚊我同你買乜嘢股票，我同你入基金就算啦。點解？咁後面佢講俾你聽，我如果買基金，第一好多銀行嘅職員冇賣股票嘅牌，佢亦都唔會同你買股票。但係銀行俾咗佢考護理基金嘅牌，護理基金嘅牌，我個護理基金俾2.5% 或者2% 或者3%，佢俾嗰啲經紀咧，你嗰啲客仔嘅護理基金咧，每年分1% 俾你，唔使再做啦。咁我如果有30個客仔，每人100萬，唔係好多啊，但係一生嘅積蓄3000萬，我每年唔使做30萬，個銀行好開心。咁佢話我唔肯賣護理基金俾啲人，因為呢個對佢哋唔係好。即係如果佢有翻咁上下錢咧，我唔賣護理，跟住都佢教佢做緊買銀行股擺賣，唔使喐。咁佢個頂頭上司咧退休，編務咧就同佢解散，唔係一個 team 啦，你個人要賺。咁佢話我個人我賺到8萬蚊嘅 commission， 我夠用唔算咯。銀行話唔得，你賺8萬，我唔夠冚你個 expense， 我要賺多啲，賺唔到咧，唔該你自己自動消失，你就冇咗份工啦，5萬幾。佢話天主嘅祝福。咁冇咗工之後咧，我同佢差唔多好多時日飲早茶。佢話：阿 John 啊，我相信全世界同我飲早茶嗰最多係你，多過我太太。咁兩個溝通啦，兩個朋友日日見面，咁佢知道天主日日傾偈。咁啊，佢真係好多嘢講俾我聽。
佢話天主嘅祝福點解？佢話我而家賺夠啦，佢逼咗我退休，我有少少積蓄夠我用。我太太係 WestJet 嘅工作人員，退咗休啦，仲有所有 WestJet 嘅 benefit， 50蚊 standby 去全部 WestJet 去嘅地方，如果有空位50蚊，佢話我同佢2個月咧就唔係去中國、去韓國、去日本咧，去英國咧就去啦，2個去。佢話喺日本住1個月，平過喺加拿大住1個月。佢話我而家證明，因為唔肯咁樣去賺人啲錢，逼咗退休，我而家同個太太周圍遊法，用嘅錢連埋遊，因為唔使機票，用嘅錢仲平過喺加拿大住，周圍遊法。佢話我又唔會去大都市，去日本嗰啲小村莊住下。過下啲休閒生活，佢話我諗咗到咁樣天主祝福㗎嘛，唔肯賺，唔應該賺嘅錢，睇得大，睇得輕，睇錢睇得輕，我係為嗰啲人嘅益處，好多人就係咁樣。咁所以我哋其實我哋聽完祈禱、聖經、做聖事，主要係將自己修身。能夠將呢個真福八端活出來。真福八端本身咧有優先次序喎，睇唔睇得出啊？真福八端唔係 equal 嘅喎，equal 係是但行一端行得好咧，都去到天國。OK， 本身嚟講有啲重要喎，另外啲睇唔睇得出邊啲重要啲，邊啲冇咁重要啊？要學少少 grammar。神貧的人是有福的，因為天國是他們的；哀慟的人是有福的，因為他們要受安慰。有冇分別啊？第一個係 present tense 現今嘅，第二個咧係將來嘅，第三咧溫良的人是有福，因為他要承受到的；飢渴慕義的人是有福，因為他們要得到飽飫；憐憫人的人有福，因為要受憐憫。樣樣都重要嚇。心會潔淨的人是有福的，因為他們要看見天主；締造和平的人是有福的，因為他要稱為天主的子女；為義受迫害的人是有福的，因為天國是他們的。所以第一個同第尾嗰兩個咧，係你而家有呢個祝福，天主俾你呢個真福，你而家已經在天國嘅門口啦。成行嗰啲就係、另外啲咧，你繼續做啦，你卒之去到嘅。OK， 咁各人有各人嘅恩賜，每個人唔同嘅恩賜嚇。咁你即係《格林多人前書》都話啦有啲係福。好啦，《格林多人前書》小大人修女就睇到《格林多人前書》第12課嗰時話，有啲係中頭，有啲係行奇蹟嘅人，有啲係傳教士。咁小德蘭修女知話咩啊？我都唔係喎，我又唔係中途，又唔係傳教士，又唔係醫療人，又唔係行奇蹟嘅人。咁佢睇咗嗰時咧，佢話好傷心啊，我乜都唔係。繼續睇落去，佢睇到第13章，我不過給你一條更高超嘅道路，愛是涵養的，愛是慈祥的。你知小德蘭修女點講？我咪做耶穌奧體心嗰奧體入邊個愛咯，
我做耶穌嘅心。我用個心去推行另外呢啲嘢，我用我心嘅愛嘅祈禱推行呢啲宗徒嘅使命，用祈禱嚟幫佢哋使命，所以佢成為傳教士嘅主保啊！翻出4人就出去傳，佢就喺入邊祈禱。講個少少私人嘅相緣啊！小太蘭修女做心，咁呢個醫生做乜嘢咧？我係血科醫生係嘛，咪做血咯。德蘭修女個心就泵呢啲血，我成為去輸送。天主用我輸送嘅渠道，我只係個渠道啫。I'm not the power， 我係個電線啫，冇電流，個電流唔關我事。我做輸送咯，啲壞嘅嘢我攞隻走攞去腎嗰度排泄出嚟，尿道排泄嚟，咁我又送好嘅嘢，攞或走壞嘅嘢。天主你想我做呢個工具就做啦。我有德蘭修女嘅啟示，我咪 OK， 我又啟示下啦。好啦，咁點解我咁講？因為我哋個個都係白白得來，你就要白白分施。你所有都有恩寵，你有仔女嘅恩寵，啲仔女係天主俾你嘅禮物，白白得來，白白分施。好啦，點白白分？好啦，做咗天主，當然天主嘅十誡，因為天主係愛，所以天主嘅誡命，全心全意全能全力愛天主，在萬有之上，愛人如己。呢個係舊約嘅，係愛。愛係整個誡命嘅基礎。當嗰個法律學士問耶穌，哪條誡命最大？耶穌話：請聽啊，以色列，上主是唯一的天主，我要全心全意全能全力愛天主，在萬有之上，及愛人我的鄰人如同我願同我愛自己一樣。咁呢個法律學士點講啊？佢話：哇，咁樣就多過晒一切嘅全燔祭，好過晒一切。咁耶穌點答佢啊？你在天國不遠，唔係你入咗天國，你在天國不遠啫喎，因為你知，但係咪做咧？你知道冇做嘅人，企咗喺門口未入啫嘛。所以佢話天國不遠了，咁從此冇人再咁問佢。但係天主耶穌基督就將最後晚餐同埋特別喺山中聖訓嗰度，俾咗我哋5條新誡命喎。嗰5條新誡命係咩嘢？當然係10誡嘅基礎，愛主愛人嘅基礎。但係呢個係你係地上嘅鹽，鹽若失了味，仲有咩可以鹹咧？冇用噶啦！你係世界嘅光，你要俾真理俾人睇到，唔好俾你啲仔女錯誤嘅思想，一早要教佢哋。你要見到人嘅腳要洗，就唔該你去洗，幫人洗腳。你要愛人，唔係如同愛自己一樣，你愛人如同我愛你們一樣。我講笑啊，攞命嘅誡命，點解？最後晚餐講噶嘛，跟住佢上十字架喎，係咪攞命啊？唔該你跟住我上埋十字架，咁我哋唔需要去死嗰個老婆幫我掟粒樓啊！得，即刻，唔係等聽日。
老公倒出啲垃圾啦，喂，打緊 FIFA 啊！最後個5分鐘啊，1-1啊，一個睇埋得唔得啊？可以。如果你話即刻去做，因為我愛太太多過睇 FIFA 啊，你讓我5分鐘去死咗我5分鐘去死咗，要犧牲咗，唔需要上十字架，5分鐘5分鐘，1分鐘1分鐘咁嚟。跟住你要成全，如同天父是成全一樣，你要慈悲，像天父嘅慈悲一樣，又係個 Hesed 無私全神嘅愛，天主嘅愛到你嘅心靈度，你亦都咁做。5條新誡命喎，諗清下點做咯？咁教細路點教呢？800分來800分先，咁教佢。我同你講咗啦，教啲細路仔唔好入一支曲啦，就將啲曲捐咗俾但係我哋好多時唔記得點解愛嘅相反唔係恨，愛嘅相反係 indifference， 唔抽唔睬，忘記。冷漠，冷漠點會冷漠啊？當然會啦。你忘得滯嗰時，咪忘記個忘心死咯。亦都係繁忙個忘心死咯，係心裏面一個死亡嘅忘。有冇真嘅例子啊？有真嘅例子啊！我有3個朋友，其中一個兒科醫生，我去個仔佢個葬禮。佢做住我醫生個 John 啊！我個仔話俾你聽，我想自殺。我話你講笑咩？我當佢講笑。2個鐘頭，仔死咗。我以為佢講笑啫嘛，聽唔到3單，有2單係好清楚。係爸爸媽媽知道佢有自殺嘅傾向，已經話咗俾佢聽，俾人哋講咗。忘得滯你冇可能自殺。你話呢2個父母點樣？我一時間2秒鐘嘅忘，冇咗出現㗎。冷漠。我有個過咗世嘅太太，佢阿哥嚟探佢，佢阿哥睇到金庸小説喺度睇緊嗰陣時，佢話每日真係，我估佢阿妹唔知道咁入神。阿哥話：我患咗乳癌。講完之後，佢同佢丈夫講話：我阿哥聽咗我患乳癌，冇反應，繼續喺度睇金庸小説。係發生嘅，你話唔會發生在我內，係你嗰日嗰個心係咪有嘢接住你？你嗰個心冇嘢令到你係嗰個心去咗嗰度嘅。你如果有嘢去咗嗰度咧，你就去咗嗰度嘅，即自然㗎。一個女士話俾一個相當好嘅醫生，啱啱生個 BB，阿陳太啊，你生咗個好靚嘅 BB 啊，咁你會問佢咩嘢啊？你仔定女啊？生咗個仔，幾多磅啊？7磅10，我記得佢好好張太你生咗個女，好趣致啊！幾大啊？幾重啊？咁樣嘅 ，OK。何太，你生咗個女，
告訴啲媽媽呢個第一胎嚟嘅喎，係啊，我唔係好識湊，冇乜事，個女7磅10，起床見啦，食嘢佢真好靈精靈，醫生佢冇乜事啊嘛，手腳 OK 啊，手腳冇事，佢隻眼都冇事，都冇事咁黃太你生咗個 BB 仔啊，9磅10我屁股都害怕啦。OK， 冇事啊，我同4個產婦講，我講咗啲乜嘢？有邊句要入心㗎？聽唔聽到啊？冇人聽到，我兒科醫生都聽唔到。我專登講個男士，因為唔想就佢，因為結果嗰個媽媽個女8個月大嚟，呢個兒科眼科專家度成隻左眼突晒出嚟。我話呢隻眼突晒出嚟，紅又腫又痛，我要割咗佢㗎啦。咁佢話點解？我話唔知喎，呢個眼嘅 cancer。咁佢話有乜可能？我出世嗰時問咗個醫生，嗰隻眼有冇事啊？我話點解你會咁問嘅？佢話因為我都係得一隻眼，遺傳性嘅眼科嘅 cancer。我去打電話去香港查唔到啲證件，爸爸媽媽好多我唔知佢係咪，我相信因為佢都唔知我係眼癌症會遺傳嘅，冇人講俾你聽。點解？我相信中國人好衰嘢唔好講，講真就你㗎啦，冇講俾你聽。佢只係一個母性，天生嘅母性。我個女係咁，咁我話又睇唔出，冇人睇得出佢係一隻眼喎，佢一眼假眼係做親喎，邊個失職啊？家庭醫生失職，唔知道一隻眼，婦產科失職，你產婦咪睇你心臟係肚咯，邊個會睇你眼耳口鼻啫？唔知佢得一隻眼。兒科醫生，我問你，你又唔識問，點解你問？加多一句，因為嗰個癌症出世嗰陣時可能好細，細到我可以做 sushi 咧。你中意食魚生啊？魚生點係 freeze 咗佢70度，跟住裝燈佢咁嚟殺嗰啲寄生蟲啊！你可以 freeze 到嗰隻眼，嗰個有 cancer 嗰個部位好細㗎嘛，你 freeze 到70度咪 freeze 曬死咗，咁咪仲有2隻眼。聽唔到心聲啊嘛，佢又唔好意思講俾你聽，唔好意思問我怕，因為好驚醫生，問埋晒啲咁嘅問題做咩？唔問咯，旁敲側擊咁問一問啦。你仔女都係㗎，係咪好多時旁敲側擊問啊？你摸唔到佢點解？咁咪衰咗咯。有心去聽。有心去聽，唔係冷漠。你冇人話我會做冷漠，我今日想冷漠，你唔會今日。我今日起身話我今日做冷漠人，你不知不覺做咗冷漠人。用2個故事，真嘅故事，我喺澳門度聽講香港一個12歲嘅女孩子。做完工，我12歲做工喎，8點鐘返到屋企話：爸爸，我想出街，因為今日我生日，我啲朋友同我做生日，爸爸唔准出夜街。死啦！我啲朋友幫我做生日喎，我唔去好弊喎。呢個女仔咧就12歲，識嘢又識，唔識嘢又話唔識，又唔出得街，爬牆走啦。打開張爬，不過都5樓喎，
高又唔係10幾樓嘅，可能唔敢爬，5樓高又唔係高，矮又唔係矮，5樓都幾高嘅喎，揾條繩綁住自己爬啦，唔知道用麻繩揾到麻繩，可以玲瓏繩去爬，綁自己，跣咗斷咗，跌咗落嚟死咗。我問嗰啲家長啊，點解唔俾細路仔出夜街？咩啊？驚佢乜嘢？驚佢學壞，學壞乜嘢啫？日頭都可以學壞㗎啦。驚佢咩啊？危險乜嘢危險啫？而家加拿大40宗啦，未夠半年40宗刀槍嘅生意。你呢度多倫多仲多啦！我80年代嗰時開槍都冇開槍嘅，而家係40宗啦已經，未夠半年。你驚乜嘢啫？唉，問咗3、4次卒之爆啦，卒之有啲人忍唔住啦，驚佢男仔就驚佢搞大咗人哋個肚，女仔就驚佢俾人搞大咗個肚。冷漠同埋無知啊！咁我嗰陣時咧，一半家長坐一間房，一半孩子坐一間房。嗱，我呢度有張白紙，你家長寫晒你啲仔女嘅罪狀啦。仔女嗱，呢度有張白紙寫晒你家長嘅罪狀啦。拗頸咧3樣嘢：零用錢、揀職業、出夜街。咁個零用錢嗰啲我哋唔使講啦，即係講唔到咁多。出夜街，點解唔俾佢出夜街？咁啊，卒之爆咗出嚟嗌，真係3、4次唔肯講嘅，即係驚佢懷孕。咁我話：你知唔知？你呢個理由講咗俾你啲仔女聽到，個個笑到碌地，笑到碌地。我哋咁擔心嘅嘢，佢哋笑到碌地。佢話係啊，嗰啲爸爸媽媽無知嘅，搞大個肚要夜晚嘅咩？暈晒啊！成班爸爸媽，我話唔該你啦，你無知，你又要咁樣淨係管制鎖住個嘴，鎖住個仔就掂，你唔教點搞啊？有2個教課方法。我個女做兒科醫生，夜晚當班，佢個仔生日好似嗰日唔係個仔，唔係個女生，係個仔生日，佢應承帶佢出去當年班，由5點鐘當到第2日9點鐘，翻到嚟佢應承媽媽 school， 同個女上堂上1個鐘頭。我嗰日因為我參加你個仔嘅生日，同佢一齊食咧，我陪佢啦。佢媽媽 school 講故仔喎，故仔係咩啊？有公主準備嫁呢個王子，美麗嘅故事嚇。咁有條龍走咗嚟，就一把火就燒晒成個堡壘。捉咗個王子走，個公主話死啦！我未婚夫俾人捉咗，要去救，揾唔到衫喎，全部啲衫鞋襪乜都燒晒，淨係揾到個大紙袋，喺個紙袋就剪個窿，笠住個紙皮嘅紙袋，就跑去龍嗰個堡壘，砰砰砰，龍出去。做咩事啊？我要救翻嗰個王子。佢話龍，你個公主好彩啊！我平時好中意食公主㗎，今日我食飽咗，走唔食你，砰！再喊，你又搞咩？我都話今日唔食你咯，好彩咯。佢話唔係啊，龍大哥，我聽到你係好叻㗎。龍大哥係咩？我點叻啊？我聽到你一口氣咧可以燒10個方針啊！
你做俾我睇，10個心輪熄咗，再做啊，又10個心輪，再做啊，冇氣啦，連個蠟燭都點唔着啦，得啦，我又聽到你飛得好快喎，係啊，咁佢話你環球地球10秒鐘嘅咋，做一次俾我睇，10秒鐘飛，再做一次啊，再做冇氣啦，我而家好攰，翻去瞓覺，唔食你啦。瞓覺佢就走入去，揾到個王子啦！快啲啲，我嚟救你啊！我好辛苦搞掂咗條路瞓覺，我而家救你。王子望你，啲頭髮又窿晒，腳就冇鞋着，衫都唔多件，就着條嘅冧個紙袋，咁就嚟。咁醜樣嘅女仔，唔該你走啊！咁呢個女仔啊，卒之認清你個人，好啊，唔嫁。咁樣教女點樣睇人㗎？由細個未7歲開始教啦，有啲咧就遲啲。我都話呢個新娘如果早啲講呢個故仔俾我聽咧，我就唔會做錯咁多事。我去過個婚禮，佢個爸爸叫我去，我喺夏威夷，我好啦，嚟啦。新娘敬酒，爸爸我敬你一杯。OK 啊，爸爸，我多謝你湊大我同我個妹兩姊妹。爸爸媽媽過世，8歲過世，爸爸單親爸爸湊大佢。我16歲嗰時出夜街，好早返，凌晨6點鐘返。我個爸爸嬲到過晒氣，唔該你翻嚟冇事就得。佢一入門，爸爸就起身，梳化度起身，女你翻嚟啦，我去瞓覺啦。冇鬧佢一句，從此我知道爸爸你咁擔心，我從此冇再出夜街。咁樣咪教咗。唔使鬧，唔使成，好簡單。瑪利亞點樣話耶穌啊？你唔知道我咁擔心嘅咩？我同你個爸爸問咗你3日啦，你問我做乜嘢？你唔知道我而家喺天父嗰度咧？咁跟住耶穌點做啊？點解佢會即刻跟佢返去？好簡單，一早父母已經教你講，你係以色列嘅選民，你同天主嘅盟約係乜嘢？係10誡，愛嘅誡命。我以為我應該留喺聖殿。我以為唔係一定啱，天主10誡係一定啱，天主10誡係孝敬父母，所以我好清楚，我頭個決定係錯嘅，我守天主10誡先啱，所以我跟媽咪返去點啊？30歲嗰時冇走啦，我啲時候未到啊，政府話。唔係話俾佢啫，你啲時候到，佢做乜嘢，佢叫你做乜嘢就做啦。耶穌話：我浸滿曬佢啦，嗰6缸水啦。咁簡單，好清楚我做人點。所以我好多時好嘅病人、長期嘅病人，我臨退休之前。我寫咗攞咗個prescription pad 開藥單嘅聽，我寫咗4句話，我送咗俾你啦。嗰4句話係我 Bishop Henry 我嘅主教講嘅，只做好事，I only do what is right。每件事我全心全力去做 ，I always do my best。第3，
I treat others the way I like to be treated。己所不欲，勿施者；己所之欲，施之焉。第四 ，I am unique and special。我係天生出嚟獨一無二嘅，我所以有個天主俾我嘅使命。我寫咗俾個媽咪話，送咗俾你個仔女，我嘅臨離開嘅禮物。佢話我為個上家傷咗佢，由細到大教咗個仔，教咗個女，教咗自己，執住呢4樣嘢做，簡單，大差大錯都唔會去到邊。一早教你入心。我捱咗1晚夜，我仲你應承咗你，每日同媽媽 class， 每日1個鐘頭嘅媽媽 class， 我一樣照上。我眼瞓㗎，做咗15個鐘頭嘢，我眼瞓㗎，不過頂住眼瞓飲杯咖啡繼續教書。一疏呢個就係將自己放低自己。好啦。呢個講叫 charity 啦，同頭先。咁我想點樣做啫？其實我哋自己都要為自己計劃下，由思想改變心態，心態嘅價值觀，由心態講嘅語言嘅行動，由行動嗰度就慢慢做得個習慣，習慣嗰時就變咗個品德，品德嗰樣就變咗性格，性格嗰就變咗人生嘅方向。咁我哋自己定咯。人生嘅方向其實唔係好難嘅，有班學生問個教授話：你呢個好好嘅教授，我哋畢業啦，你講俾聽我哋出嚟，第時將來點樣做人啊？佢話好，聽日我同你補上一堂白上堂啦，你聽日嚟啦，嚟到發覺一個大嘅水桶，呢啲裝雨水嘅水桶。佢話嗱，你睇下呢個水桶有3嚿大石擺咗喺入邊啊！揼咗出嚟啊！佢話滿唔滿啊？佢滿，都揼咗啦，再唔擺到啦。大石就擺唔到啦，細石就擺到嘅。呢次揼咗幾桶碎石落去，滿未啊？滿啦啩？今次佢話仲未滿嘅，又仲幾度沙落去。係喎，而家啲沙流晒出嚟啦，滿未啊？開始一半細路就話滿啦啩，另外一半話唔知你教咩鬼，可能仲未滿㗎。攞咗幾杯10幾杯咖啡倒落去，而家寫咖啡出嚟，而家滿啦。咁佢話你想講咩啊？我哋做人係咁咯，嗰3嚿大石係對得住天，對得住身邊嘅人，對得住自己，唔會做壞事。對得住天，對得住人，唔做壞事，盡量盡心去做。咁啲細石咧，細石喺邊間屋住啊？買乜嘢車啊？嗰啲嘢咯，唔係好重要噶。我話你買屋都係一個大嘅投資，係重要，不過唔好令到你啲大石喎。你先買啲大石，咁你啲細石咧仲要擺。咁呢啲沙石咧？啲沙石嚟做咩沙㗎？嗰啲真係無謂嘅嘢。咁咖啡更加無謂啦。佢話唔係喎，咖啡就唔係無謂嘅，係咖啡你幾時都要揾時間同天主同朋友溝通，幾時都可以揾時間去飲下咖啡傾下偈。咁做人係咁簡單啫嘛，執住嗰3個大前提，另外啲沙石唔使咁理會。揾啲時間同人傾下偈，溝通下，建立下朋友嘅關係，係咁嘅啫嘛。咁我哋自己呢個就係嗰4個嘢。好啦，我30幾年前同咗嘉誠嗰時，我做幾多社會嘅工作，咁同啲教師講話，你 Alberta 嘅 education 根本冇用。興唔興啊？我點為之冇用啊？我話嗱，你有好多嘢冇教嘅，
好有用嘅。佢話有乜嘢冇教係有用㗎。我講緊呢個例子俾你聽啊。佢話好啊，你冇教佢點樣做夫婦，冇教佢點樣做爸爸媽媽，冇教佢點樣揾伴侶，冇教佢點樣揾適合我嘅職業，冇教佢點樣即係 lifelong learning，教佢終身學習，冇教佢點樣睇錢，冇教佢點樣改造自己嘅行為，有冇教佢點樣建立自己嘅人生觀、價值觀？咁我哋教咗啲乜嘢啫？全部冇教嘅。咁我教出嚟嗰啲人係咩咧？我識 algebra A 減 B 乘 A 加 B 等於 A square 減 B square 有咩用？我仲記得啊，咁有咩用嘅？咁啊真係過咗1-2年咧，佢就教咗個 com course， 教咩咧？教點樣教職業，點樣睇性，點樣睇錢。有個老師真係我未教過呢啲嘢，醫生你同我教一堂，我聽完一個教，沖淡晒。講性教育就係教佢咩啊？唔好懷孕，唔好有性病。我話佢嘅教育係講點樣去揀選好嘅伴侶，揀選個伴侶同你一模一樣，即係同價值觀一樣。好啦，咁其實我哋教，即係我喺澳門度聽到佢哋落堂上堂落堂之間咧，小學生一齊練乘數表。哇！1乘1，1乘2，23如4，2 4如8，練咗一輪。哇！乘數表就話日練，10屆就冇練過喎。乘數表我揾個試題撳一個machine撳兩撳就乜都出晒啦。咁我哋究竟咩嘢事啫？嗱，你啲細路或者你上車有冇即刻攬安全帶㗎？使唔使睇㗎？點解？同埋佢知道呢條誡命係為佢嘅安全，但佢哋冇人話俾佢聽個10誡係為你嘅安全。睇到 seatbelt 係有安全，聽唔到10誡嘅安全，唔使聽。我哋擺唔到個價值觀俾佢。生命重要，但係比生命嘅有冇比生命更重要嘅嘢咧？可以重要到捨生取義嘅咧？可以捨生取義，可以寧死唔犯罪，因為我犯咗罪，一個簡單嘅犯罪，我冇咗永恆嘅祝福，值唔值得？我所以最近同佢哋話，我哋所有犯罪嘅人係黐咗線嘅，做啲嘢illogical嘅，冇人揾你。冇人咁樣決定，明知有100萬、1000萬、1萬萬，你唔要，去搏一搏，搏窿佢。好啦，咁而家 AI 咧就好多問題，言教好緊要，身教更加重要。仲有一個我哋好難控制嘅，比言教同身教更加影響力大嘅係咩教啊？唔係天主，係天主教，唔係境教、環境。你而家睇下我哋啲細路仔係幾多俾環境影響得幾多？
我哋唔一早未出去，未俾佢出去學習嗰陣時，我哋已經擺好晒啲價值觀，唔掂㗎，出咗去咪邊個講咩唔啱？AI， 但係呢度好難睇。香港嘅教科書啊，喺澳門用，係因為我要負責培訓嗰啲老師同埋去叫我哋去觀課，睇嗰啲老師點樣教書，睇佢教得啱唔啱，所以我睇到嗰啲教科書。呢個書咧就叫奇異的救恩，佢呢度寫咗奇異恩典，個個都知啦，你好識啦，奇異的救恩，我知道啦。佢寫得啱 ，John Newton 作嘅，啱。John Newton 邊個？我相信佢唔知。佢話呢隻歌曲喺邊度出㗎？佢話北美原住民嘅音樂。咩話？北美原住民嘅音樂。OK， 奇異的恩寵，你知佢寫乜嘢啊？佢寫奇異的恩寵，佢其中話：憑我自信可以衝破一切困難。呢個係恩寵。佢想教嗰啲細路仔，你要有自信啊！你冇宗教唔緊要，但係呢個歌曲嗰個人係寫得，我有時販賣奴隸嘅，我卒之知道販賣奴隸係咁做陰質嘅事，搶咗嗰啲人喎，拐咗嗰啲人喎，喺非洲度監生咁樣搶咗佢上船就抌咗佢美洲喎，咁陰質嘅事，將一個家庭拆散，卒之明白。佢因為大風大浪嗰時，見到佢身邊嘅人衝咗落海，佢突然間明，我隨時死喎。咁啊，跟住冇幾耐就放棄咗，就繼續走咗去做牧師。做牧師嗰陣時，佢寫：我嗰陣時做啲咁錯嘅嘢，天主嘅恩寵等我睇到。我本是盲嘅，我而家睇到，恩寵令我懂佢，恩寵亦都令我能夠寬恕。但係呢句啊，呢個人居然咁樣寫教科書，將人嘅歌改佢自己嘅思想擺落去。你憑你自信可以衝破一切困難。My goodness， 人定勝天，我做天主。嗱，呢個係好危險嘅教科書 AI 啦。我上咗電腦啦嘛。我同教育局長同印度澳門嘅教育局長嗰啲投訴咯，我寫封信去教育局話咁嘅課科書係錯得咁緊要，佢會點啊 ？I'll file it in the wrong cabinet。wrong cabinet 係咪啊？垃圾桶完嘅。我點會話俾我嘅上司聽話呢個教科書衰㗎？錯得咁緊要。我哋自己冇人出聲，好教到嗰啲細路仔自信啊！另外一課咧仲好笑，冇咁差。嗰課書咧就整個即係咩價值觀係錯嘅。呢課書咧教你點樣快樂人生。你知個快樂人生係點樣啊？你要有自信，例如有兩個人想去非洲開鞋廠，一個人翻嚟話：你唔好去開鞋廠啊，冇人着鞋㗎。咁另外一個話：你應該去開鞋廠，因為冇人着鞋，所以你失敗咗好多鞋啊。我話做生意咁樣做，即刻有個人話：唔知有個香港明星去非洲開車廠，結果蝕到攤攤跳咁翻嚟，冇人攬車㗎嘛。唔係咁樣做生意㗎嘛？你個例子係話有信心，你有信心都唔係，你都要 study 㗎嘛？你冇做功課，即係好似你寫呢本書冇做功課就填上去，你教壞晒啲人。好啦，第二個你要點啊？我都唔記得啦。第二個咧，你要活得即係同人要好嘅人際關係。呢個好奇，另外中間嗰個咧，
就你要有健康，你有健康先至快樂，冇健康就冇快樂㗎啦。係咪冇健康就冇快樂啊？係 AI 嘛。我一畢咗業做血科專家嘅時候，我已經諗到中國亞洲人有個先天性嘅貧血病，係 alpha thalassemia。BB 入邊嗰度咧，4個月大咧就開始做唔到血㗎，一至胎死腹中，媽媽都病得好緊要。咁有一日個婦產科打電話俾我，佢話：呢個媽媽已經失咗一個 baby 啦，以前就係胎死腹中。佢而家個驗到又係咁，話有人話俾我聽，你一路諗到個方法醫佢喎。唉，我等咗25年，我畢業嗰陣時已經諗到啦，諗咗25年㗎啦。佢話台中輸啫嘛，去個婦產科係容易啦，呢個我每年都做嘢幾次嘅，easy job，輸咗血出咗嚟，即刻送去特別護理室 intensive care， 因為冇人知道佢會點樣㗎嘛，完全冇事嘅。咁第二日出翻嚟啦，2日後，另外一個血科先生打電話俾我，佢話：阿 John 你搞乜嘢啊？佢話：你點解要醫好呢個細路仔啊？點解要救呢個細路仔？呢啲細路仔應該死㗎，係嘛？因為佢一生都要輸血㗎嘛，因為佢做唔到血啊嘛，佢生血。咁健康唔健康就唔快樂，唔快樂你不如死啦。呢個唔係佢咁樣嘅教育教咗出去咯。你呢個教育你擺咗健康為第一位啊嘛。咁呢個人我知道佢個人係咁嘅，即係佢睇唔到，佢覺得呢啲人受苦唔應該俾佢受，咁鬧咗我一輪。唉，好在天主都俾我收咗冇近視咁樣鑽石喎，鑽石嘅兒科醫生，我話多謝，明白敵人喺後面背後插刀，朋友就當面鬧，我話多謝。佢話你想演嘢啫嘛，話俾我哋聽，你即係呢啲嘢唔救唔到嘅，你都救到你演嘢。我話 OK fine， 當佢朋友當面鬧。禮拜3鬧咗，夜晚黑8點幾一個電話嚟話禮拜5辦告解。我平時禮拜5嗰陣時有個神師未死嗰陣時，每個禮拜神父，我救咗個 BB 仔個命。閘住！你救咗個 BB 仔嘅命，你哋告解，救咗命係罪啊！我唔係，不過俾人鬧話我演嘢，我而家告緊我演嘢嘅罪，唔係救人嘅啫。佢話我等咗25年啦，我想改寫醫書啊，嗰本醫書係錯㗎。I want to rewrite the text with the text was wrong。我話多謝天主正正你，否則我咧有時唔知幾威水，第一個全世界唔知係咪第一個啦。天主叫我謙虛啲啦，我俾個機會你，俾你實行你獨特嘅使命啊！咁我明白，俾人鬧明白，好啊，咁樣同神父話我知錯，教咗只係我有一個無用嘅僕人，做天主俾我應該做嘅嘢。I'm just 我係一條電線，個電源唔係喺我度。你講呢個鬧得好，鬧得好似天主嘿，唔好咁驕傲，咪得咯。就係呢啲係好多錯誤嘅思想，一路咁樣滲咗落去。到你做醫生40年、40、50歲嗰時，你一樣咁嘅價值觀，會話你救呢個世人係錯嘅，因為佢唔健康，所以佢唔會開心。呢個咪eugenics咯，優先民族咯，納粹黨嘅嘢咯，好多錯誤觀念。AI 而家所以點解梁14世要直情出咗篇教宗嘅文獻，
唔該你小心 AI， 叫埋 AI 嘅 company 同佢一齊開，因為唔使有 AI， 呢度已經有。頭先我俾你睇嗰個就係個 computer 話嗰個船長 Captain Kirk 係危急嗰時候做錯嘢，累死咗人。佢話我冇做錯，我好清楚，我叫嗰個人離開，俾咗時間佢離開，我自撳嗰個將啲嘢彈出去。但係佢話唔係，個 computer 永遠係未 red alert 嗰時你撳嘅。點解？個律師後尾話：你告一個病，告一個人犯罪，你係有證人，你證人到你要同佢審訊 cross examination， 但係呢個證人係個 computer， 你冇法子同佢 cross examination， 你只係相信 computer 唔會錯嘅，但係結果證明 computer 俾人改咗啲 data， 有人改咗啲錯嘢入去，但係你信個 computer 多過信人，你將個 computer 變咗你嘅主人。我哋而家 AI 周圍再YouTube 好多人擺咗阿卜個相，就講自己嘅嘢，咁你又以為係卜教宗講嘅，擺咗 Bishop Barron 講嘅嘢 ，Bishop Barron 自己都講，我講啲有個 not 有個 blue dot 嘅，冇 blue dot 嗰啲唔係我啊，有個相嘅啫，點搞？真假？而家亂晒龍。呢個係重要，因為我哋真理生命個道路啊。好啦，呢度提醒下，本來唔應該講 AI， 但係而家 AI 嘅影響係不知不覺警教，影響到你做錯咗都唔知錯。我頭先講嘅 sacrament 唔知錯，幾時可以領父有聖事啊？呢度講幾時可以父有聖事啊？乜嘢病可以領父有聖事啊？唔係任何嘅病。有死亡機會嘅病 ，OK？ 有死亡機會嘅病，所以如果你係要開刀、施手術，甚至話割個乳癌 ，OK？ 可能最近有個人佢話：俾個祝福我做咩事啊？我啱啱遇到乳癌，我話你富有咯，咁都冇諗過，個乳癌好細啫嘛。我話你富有，因為你有全身麻醉，你有機會死亡，唔係好大嘅機會。但係全身麻醉就俾到你有個理由。但係你如果唔問神父去富有咧，神父未必俾你。我有個親戚就係打電話上嚟，我痛得好緊要，我做咩事痛啊？我啱啱背脊俾人開咗刀咯。咁開刀點啊？我有冇叫富有？冇啊！我叫咗個神父嚟幫我祈禱祝福我。我話點解冇富有啊？你冇問咪唔富咯？你唔係你聖事你要問噶嘛？神父唔可以俾你噶，夾硬呃落你度噶。你去辦告解係咪神父走嚟幫你辦告解？係你去噶嘛？你去領聖體你係上去噶嘛？富有聖事你要問神父噶嘛？你唔問神父點知你想領富有聖事啫？係咪？咁有一對每日彌撒嘅夫婦，一續住話：烏醫生幫我祈禱，幫邊個祈禱啊？幫我丈夫祈禱啦。佢下個禮拜要開刀，開咩刀啊？割咗個腎。咁話你唔使我祈禱，揾神父
富有啦，係咩？大手術，咁富有嘅條件啦，富完油之後，你知佢同我點講啊？好醫生啊，真係多謝你啊！我個丈夫一富完油之後，成個人變晒，唔再擔心。開完刀之後，居然3日出咗院喎，割咗個腎。我話你好奇咩？富咗油，耶穌同你陪伴你整個醫療嘅過程，大醫生陪住你，為何你奇怪？每個人放心晒，開完刀之後3日居然出院喎。同另外一個故事咧，佢真係憂傷。嗰次未做執事，神父本堂神父過咗世啦，我神父，你同我考下嗰啲準備領堅振嘅啲學生，一個學生嚟，念十誡俾我聽啊！我唔識念十誡喎，你領堅振嘅咯喎，天主經咧，我念唔到天主經喎，我話你點去做領堅振啊？即係基本嘢，你做翻好啲先啦，快啲上翻啲堂啦。即係叫佢上翻堂，冇人話 fail 你嘅。佢嘅父母斑馬，代父母5、6個人嚟質問我點解唔俾佢去領堅振？我呢個唔係考試合格與唔合格啊！佢10誡都唔識，天主經都唔識，我點俾佢點領堅振啫？咁我話你要投訴，你去神父話俾佢領堅振你咯。我俾我個話唔適合，我同我媽咪講呢一句嘢，我希望冇做，天主冇俾我做呢樣嘢。我哋唔俾個仔做好個教友，你小心啊！有一日你大病嗰陣時，佢唔知道叫神父幫你傅油。因為你普通教友好嘅教友，每日去聽彌撒都唔知道傅油幾時去傅嘅。你病到五顏六色嗰陣時，你個仔會唔會幫你叫先？過失啊！呢個唔係罪啊，唔係罪，我冇做錯嘢，我應該做嘅嘢冇做啫嘛。我告解亦都唔會告㗎。我冇諗到要過 sin of omission 啊嘛，我應該做嘅嘢我冇做咗，我從來都唔知係罪，根本唔知道係罪，咁唔知道係罪，我點樣得到罪之赦咧？我從來呢個罪冇赦過，因為我冇告過，但告解。多少少我俾你嘅諗多一層，更加清楚自己應該做嘅嘢。我唔係想，我真係想你做得好，做得好為邊個？真係為你，為你個仔，唔係為我。點樣教仔女啊？教仔女咧一樣好得意嘅，教我啲學生。我有一個學生考畢業試，兒科嘅畢業試，好咯，口試、面試1個鐘頭，俾佢3條題目，邊度先發現6歲細路哥、2歲嘅細路哥屙口？媽媽爸爸都識醫啦，係咪？耳仔黃，好簡單嘅兒科問題。台蛋提埋俾埋提示佢都唔識答。呢個唔係佢嘅錯，係醫學院嘅錯。點解？
因為醫學院嗰啲實習醫生喺醫院度做，醫院度做唔會有啲咁嘅證俾你睇。邊度先發現點會入醫院啫？少少嘅屙點會入醫院嘅啫？全部實習醫生唔會識呢啲，越簡單嘅嘢就越唔識。咁呢個細路仔都幾得意喎，頭耷耷，再見，再見，我原來你補考。呢個兒子學習成個身體語言就係知道衰咗。我知道衰嘅人咧有得救，唔知衰嘅人咧就冇得救。我話今日考試唔係真嘅喎，咩話？我畢業試唔係真，我冇死人㗎今日，有冇死到人啊？有冇醫錯人啊？我考試係一個目的。考試係知道自己嘅不足，即係做告解城市嘅人，知唔知道你嘅不足喺邊度？你只會去。我哋翻去讀書，你知道乜嘢唔識翻去讀咧？第二日巡訪，成班實習醫生喺度，四個，佢喺度。我專登問緊4個實習醫生畢咗業㗎啦，問啲3題題目，全部台大，因為佢哋又係未睇過。呢個學生條條補答，條條中，攞足100分，俾翻張試卷我。話做咩事啊？我話琴日叫你翻去讀書，你讀咗？你讀晒？試卷度，琴日考試一啲都答唔到，今日完全答得啱。呢個係一個醫生應有嘅終身學習嘅態度。所以佢合格。我唔係話佢考試第一次考試成功，第二嘅你知道衰去讀書，我教咗你終身學習，教咗你點樣。我話你攞住呢張試卷去申請，間醫院都要即刻請你，識貨嘅會即刻請你，100分。第二單好可惜，又係咁樣。又係唔識答，搞到佢喊添。考試嗰時，我哋翻去讀書啦。第二日又係專登考翻個3題題目，答到70%。唉，我話算啦，你都有讀書，都俾你合格啦。我話你啊，算啦，你琴日都有讀書，俾你合格。你知呢個學生點啊？我應該合格㗎。我點應該合格？我琴日有話邊條線發現10日嘅盤尼西林啊？我話你有講10日，不過你亦都講7日、12日，俾咗3個答案我。我踎啲冇錯，我踎啲冇錯，你俾3個答案。呢個啱我多你哋。我話你咁樣都唔得，咁死啦！我已經出咗口啦，俾佢合格。但係我話呢個細路要處理㗎，成個心態唔掂。佢係想佢攞學位，唔係想學嘢學醫啊！係個心態唔掂喎。你係想醫好人，一直想你想攞張畢業文憑，我即刻上去醫科，即係寫低個 note，話呢個學生要注意，唔係想整死佢。呢個學生要培育啊，佢個心態唔掂啊！我去嗰時佢行出嚟。我問個秘書，佢投訴啊？佢係投訴你，冇得教，冇得㗎，都唔知點教。佢價值觀係我要1張文憑，我唔係想去醫好嘅，點樣過？家長冇教到佢做醫生係為乜嘢？我飛過2個醫生，唔係1個醫學院學生。嗱，我而家講呢啲咧，係講俾你聽，我哋點樣白白得魚，白白是人。我要點教我啲細路 ？OK， 我用我啲學生嘅教學方法教。OK。
有陣時學生容易教，父母咧有陣時太入心，係緊張到極致而教係好嘅。一個學生 fail 咗內科補考，做多2個月俾佢 pass。外科 fail 咗，補考2個月又俾佢 pass。婦產科2個月又 fail 又補考，所有嘅 elective time 用晒嚟補考。兒科醫生 fail 咗，冇時間補考啦。LNCC 大考到啦，唉呀，算啦。你跟阿烏醫生2個禮拜，佢 pass 你就 pass 啦。2個禮拜我俾咗1個病人佢睇，嗰個病人呢啲血咧跌到20，頭暈，直即係昏迷不醒。我抱住佢衝入去emergency，IV right now， 即係直情抱住佢衝入去，我叫媽咪車架車嚟，車我上去，你 drop me off at the emergency room， 我抱住個仔入去，你睇咗佢。冇睇佢嘅 X-ray， 跟住喺醫院嗰5日冇再去睇呢個病人，俾佢1個病人。你打你有心打你就打你，冇心打你最少，哇咁嘅古靈精怪嘅病都咁嚴重，你都想跟進下睇下點啊？1個都冇跟，我 fail 咗佢咯，投訴。fail 個學生要投訴，你要補，你要辯護嘅喎。點解你投訴佢？咁我帶埋個 professor 嚟，點解你 fail 佢？我話你而家即刻去醫院咯。我掹個冊出嚟，我俾咗1個 patient 佢，你睇下呢個冊，除咗佢修正，做咗個病歷，其餘5日都冇跟進。我話你點做醫生啊？我哋咁樣做唔夠2個月俾人踢出醫院㗎啦，你一生還完㗎啦。我愛你，所以唔俾你合格，俾你未得，俾佢重讀最後1科，最後俾佢重讀最後嗰1年，半年佢走咗，傳聞俾我，我根本唔想做醫生，我媽咪逼我啫嘛。父母啊，做咩事啊？你想佢做醫生，你教佢啦，唔係睇住你做醫生，我明明地嗰一份完全唔重要 fail 咗佢。另外一個兒科做完晒啦，考專科試啦，我同2個考試官喺個 one-way mirror 睇住佢做，睇住佢點樣檢驗。檢完之後，我察覺到佢有2樣係錯嘅。錯係咩嘢錯啊？我話佢冇可能做咗，佢做唔到嘅。佢話咗幾個步，佢話咗佢揾到啲乜嘢，但係我話佢根本冇做到嗰樣，點可以揾到呢樣嘢咧？我隔離嗰個後生啲嘅，我話係喎，阿醫生，佢冇可能做到喎，佢冇可能俾到呢個 result 喎，係咁嘅 result， 人就做嘅。另外一樣我費事講，我知道佢係冇做到，因為佢呃得唔緊要。但我呢度做到，呢度做唔到，半真半假嚟啫，你就更難出。我話專科醫生考試講大話一定唔合格，點解？因為以後冇人睇住你睇病人。你同病人講乜嘢，冇人知。你作嘢，我點 guarantee 你唔會作嘢？對唔住 fail 咗嘅 ，sorry 4年嘅啫，再考過。第2次醒唔醒定啦？我唔會講俾你聽，我 fail 你，因為你講大話。我亦都唔講俾你聽，我點樣睇出嚟講大話。另外啲考試官，你知即刻點問啊 ？John， 你係咪瞓着咗覺啊？考試嗰時，我話2個人喎，我瞓咗佢都唔瞓啊。有啲唔係話
心嘅啫，可唔可以放一個咁嘅人出嚟？我可以放呢兩個人出嚟做醫生，我會每人俾人查問，每人會質問我，理由何在？我要擺足理由。OK？ 唔係磁場，係磁場，不過唔係話磁場就可以乜嘢都俾你放，有啲嘢唔放得。我可以俾你改，我唔可以睇唔到。好啦，我哋教細路仔有幾個方法，我哋好多時唔知點教。有四種方法，四種方法咧係唔同嘅，唔同歲數咧就唔同方法。5歲以下嘅細路哥，你就唔好同佢講理由，因為佢哋冇理由好講，佢係不講理嘅。點解不講理啊？因為佢唔知道，佢唔知道乜嘢係理，所以我哋叫佢做 1, 2, 3 magic。我數3嘅咋，你唔執翻好呢啲嘢咧，你就企過個碌頭。咁我啲孫女咧，我啲女咧都學咗啦，1, 2, 3執晒嘅，唔啱。我話乜你就做，你唔知道邊樣啱邊樣錯 ，no question asked。OK， 第二。咁所以呢隻嗱，我教佢multiplication table 啊，唔係好咁緊張啊，唔該你讀10屆仲緊要啦啊！有陣時啲父母咧就好冇理由嘅。嗱，呢個例子嚟㗎，聽咗咧，我希望你邊個有同感咧，就舉手，好嘛？俾我有個 feedback 睇你又係咪同感咧？我去聖約瑟聖約瑟好得意嘅。羅神父走嚟話：學校想請個校醫，你過嚟啦。我過嚟澳門冇用嘅喎，你兒科醫生過嚟好有用啊，冇用啊，因為我係唔喺澳門嘅移民，唔係澳門嘅居民，我攞唔到醫科牌嘅，要領醫科牌喺澳門。如果你唔係澳門嘅移民，你要點樣去？你喺邊度攞醫科牌啊？你諗都諗唔到。啊？去邊度啊？去賭場。你諗都諗唔到，賭場要醫生，所以佢會幫你申請醫學執照。我去查一輪，我話點樣攞咧？我發覺 casino 嗰度你可以申請做醫生嘅。OK， 咁羅神父冇用啊！你叫我去兒科醫生去到冇牌嘅。咁佢話你係執事啊？用終身執事嘅身份去咯。我終身執事嘅身份就唔係你同我揀嘅咯喎，主教命令咯，主教命令咪去咯。咁我而家學到一個 Kim Han， 你知唔知邊個係 Kim Han？Scott Han 你知唔知啊 ？Scott Han 嘅太太係 Kim Han， 佢嗰陣時咧，佢個爸爸係牧師嚟嘅。Kim Han 佢知道啊 Scott Han 就喺度考慮緊做天主教徒，咁啊 Kim Han 咧就唔肯，佢爸爸就話：點解你唔跟你個老公佢一齊去研究天主教？ I rebuild 佢個爸爸用 rebuild 啊，係即係聖經講嘅話，天主講係都 rebuild 唔係我鬧你，係天主啊！佢話 Kim， 你點解唔跟我講呢個 prayer？ 佢話爸爸你講邊個 prayer？ 佢話我教你 God let me go wherever you want me to go。Whenever you want me to go, let me give up whatever you want me to give up.
let me say and do whatever you want me to say and do。咁我而家咧就加咗兩句，let me 你要我去邊度就去，你要我幾時去我就去，你要我放棄乜嘢我就放棄，你要我諗乜嘢我就諗乜嘢，你要我做乜嘢就做乜嘢，你要我計劃乜嘢我就計劃乜嘢，你要我咁我自己加咗啲嘢上去。咁 Q 咧就係咁樣，咁所以我話唔關我事啦，兩個主教命令咪去咯。佢話得啦，我揾黎主教寫封信，咁黎主教寫俾 Bishop Henry， 咁我就你真係出信啊！我就去 Bishop Henry 講喂，澳門有個主教會寫封信俾你，叫我去澳門5年啦。Bishop Henry 話做咩事啊？我唔知做咩事，佢要我去啊。咁佢話你屋企人咧？我話我都唔知做乜，我係同屋企人講話，澳門會邀請我去做校醫喎。點啊？去咯，唔夠1分鐘，仔女同太太要第一個去啦，去澳門啦。喂，我嘅診所點搞？我教書嗰度點搞啊？一句冇係一句嚇，咁 Bishop Henry 話，佢話點解會咁嘅事發生嘅？我話你啲屋企人點啊？我話我啲屋企人都唔夠1分鐘要我去喎。咁 Bishop Henry 話 doesn't make sense。咁我話你點啊？佢話 OK， 我等佢嚟到先啦。咁嚟到之後 ，Bishop Henry 寫翻封信俾我睇，佢話我同黎主教講，唔係5年嘅 contract， 係5年嘅 contract， 但係每1年續期。咁佢話我一有問題咧，我就可以即刻調你翻嚟。Bishop Henry 同我講得好清楚，佢話 John 啊。我冇權派你去澳門，但你記住，我有權叫你翻嚟，隨時叫你翻嚟，你要隨時翻嚟。我係冇權派你去澳門，我有權叫你翻嚟，我隨時會叫你翻嚟啊！講得好清楚，佢出係好精明。咁我好咯，你兩個主教命令，我服從咯。麥神父都就係講話兩個主教咁樣命令，咪當天主嘅旨意去咯。OK， 好啦，第一個禮拜去到就上咗堂啦。由望德堂行去天神巷聖若瑟學校，就經過白馬巷，咁轉入去天神巷嗰時咧，就有個小販度煮緊白糖糕、豉油黃炒麵嘅，冇乜豉油嘅。啲燒賣真係硬軍棍，有啲鹹魚花生粥。咁我就睇中個白糖糕，好耐冇食過白糖糕，係唔酸嘅白糖糕。咁上去買啲，亦都諗下食啲鹹啲嘅嘢啦，買個燒賣啦。一個點買？唔好買1個㗎，最少2個啦。原來5蚊4個，你買1個佢又冇 quota， 都唔知點找錢嘅。咁有對媽媽咧就拖住個3歲細路仔咧就買燒賣，就買咗4個。咁我見佢拖住細路俾佢找錢先，好彩係咁，俾佢找錢先。咁佢找錢嗰時，我就跟住教數啦。咁我行到20尺都唔夠，咁我連都行到去你度中間度咯。突然間，衰仔啊，唔好食啦，篤都唔穩。哇！鬧通街。咁我行過找咗數行過就真係見到地下有個燒賣。咁我嗰日都唔知點解行到去入聖若瑟門口嗰時咧，就同嗰個媽媽同個仔就並排。嗰日真係多口。我話太太啊，上天俾咗個好好嘅仔嚟啊！我相信佢仲要過嚿燒賣啩。有冇同感啊？有邊個同感嘅？舉下手。有冇鬧個細路仔？咩咁論盡啊？啲都跌咗啦。鬧咩啫？你自己有冇教佢點樣食？你拖住佢行食，佢連3歲細路點捉得穩咧？嗰個叉又軟嘅，佢嘅嗰個細小米又硬嘅。即係你有時叫佢做嗰啲嘢咧，係佢做唔到嘅，你做唔到你就鬧。呢個就係第一步，好容易錯嘅。我
冇教導，但係我 expect 佢做到。但係我教佢啲嘢，你唔好同我教。我話乜1、2、3 magic，just do。大啲咧就唔同啦。大啲我以為啱喎，咁你要解到俾佢聽。你以為啱嘅嘢唔係啱，我教你嗰啲嘢係啱。咁呢個咧就係聖母12歲揾到耶穌，耶穌就你教我啲十誡係啱嘅，我而家明啦。我以為嘅嘢唔啱，你教我啲嘢啱，你肯定咗你我細個5歲之前你教我啲嘢係啱嘅。OK， 呢個係第2個 stage。第3個 stage 咧。嗱，呢啲嘢咧，好多嘢係無知嘅。我有2個世界，一個係整個世界，而家仲影響咗整個世界嘅錯。另外一個係中國有一次錯得鬧饑荒。中國嗰個錯咧就係話嗰啲雀仔嚟食米啄晒，咁我如果殺死晒啲雀仔，咁咪多米咯。咁啊，於是咧叫人咧日日打鑼打屁，等到啲雀仔猛飛到攰晒，跌咗落嚟，咁死晒。點知嗰年就失收，因為冇咗雀仔，冇咗食蝗蟲，啲蝗蟲食晒啲米，所以中國嗰幾年鬧咗幾年饑荒。OK， 另外一個錯咧就而家今時今日都執唔到，就係有個人帶咗12對兔仔去澳洲。我想去打獵啊！嗰12對澳洲去咗，嗰啲兔仔去咗澳洲咧，繁殖到咧，而家澳洲周圍都係鹿仔洞，頭都痛埋。一個無知嘅失，影響咗澳洲200年。我以為啱啫嘛。所以有個修女嘅話，我哋呢度啲粟米好好食，你將佢帶去中國啊！我去到中國睇一睇佢哋嘅粟米，我話千祈唔好睇呢度嘅粟米去。佢哋嘅粟米好大嘅，個身好厚嘅。佢哋啲粟米唔係俾我殺嚟食嘅，嗰啲粟米係戒咗出嚟曬嘅，貓啊狗去踩嘅。你啲粟米，我哋啲粟米咁薄身嘅，一早污染咗咧，你都唔知點解，一早霉晒。你帶咗呢啲，我哋啲粟米同佢溝咗種啊，佢啲粟米幾煙仲係咁硬咧，失收。你唔好以為好嘢帶過去，佢唔啱佢哋，累死晒。你帶咗呢度嘅種品咁佢啲花粉一散開，全部粟米，中國嘅粟米俾你改咗做，唔係好，唔係你覺得好嘅嘢就去做。好彩佢帶我冇帶去，我睇完之後，我修女唔好搞呢樣嘢，出事嘅，好大嘅事，即係好深，係好深。咁但係你要學嘢啦，即係你咁 you know what is right and wrong， 但係你好多時唔學。咁啊，呢個就係我啦頭先嗰個婚禮嗰度同個爸爸敬酒嗰個故事啦，即係知道點樣教啦。第3個機會就係佢大個仔啦，你自己啟發佢嗰個觀念，就係話考完試讀書啦，佢自己明白。我點咗一條路，佢等佢自己行，佢自己行點明咗，我學咗嘢啦。另外一個學生點唔明，冇法子我記得點唔明，幫我都盡教啦嚇。咁係第3個機會咧，就係帶領佢去自己去思考，去揾到佢自己揾到個答案咧，呢個答案咧就永存心中啦。第4個咧難做啦。第4個咧就係佢想做嘅嘢，你唔想佢做，但係你支持佢。咁有邊個啊？有一個人恩保德神父咯，佢媽媽唔想佢做神父，瞓咗喺地下大門口，你攬過我啦，你就話照攬過，咁啊70年咯嚟咗啊！
另外 Father Martin 兩兄弟，爸爸媽媽單身，12歲。Father Martin 嘅大佬已經做咗慈幼會嘅神父，佢亦都想去做慈幼會神父，咁就準備派去中國嘅，結果佢派咗去中國嘅。咁佢同我媽咪講，佢話：媽咪啊，我都想去做神父，不過阿哥已經做咗神父啦，冇人打你嚟㗎啦。你知我媽咪嘅答案係咩啊？啊，你去做你嘅神父，天主會照顧我，好過你照顧我。咁Father Martin又去咗上海，喺上海升神父，跟住落咗香港，咁喺香港讀書。到Martin死嗰陣時，Father Martin死嗰陣時係嗰啲故事，佢媽咪嘅故事指出嚟。佢媽咪原來打2份工，所以有2份 pension， 2份退休金，一份佢就寄咗俾佢傳教，一份佢自己養家。佢年紀大啦，入咗去養老院。養老院嘅主任司鐸係邊個啊？係Father Martin嘅大佬，日日要探Martin，認唔認啊？天主會照顧我好過你，Father Martin，得㗎啦。因為好簡單，心水天主嘅慈悲，天主唔會照顧我。咁即係呢個咧答咗，我想做呢樣嘢，但係我唔係好想你做。你想做，你啱，我俾你去做，我支持你去做。咁呢度已經講咗好多嘢，我哋真係冇學到好多嘢，點樣處理錢財啊，點樣處理點樣處理錢財真係唔識啊！我有個實習醫生佢話：我話你而家啲工錢都好高啦，我實習醫生嗰時7000蚊一年7000蚊。咁啊，你知我嗰陣時點樣生活啊？喺醫院度租咗間房 ，on call 嗰啲房，25蚊一個月。咁所以半年我要還清晒嗰啲 student loan，嗰陣時都唔係好多啊。但係佢唔識我，佢話我冇錢啊，唔夠錢用。我話你咁嘅薪水4萬蚊一年都唔夠，佢話我仲係俾緊找緊我個credit card 嘅數啊！我話點解你會找 credit card 嘅數啊？佢話我讀書嗰陣時周圍去做 elective， 揀埋晒啲越遊越入地方去英國咁，咁啊用咗好多錢。佢話我而家找數，咁點教佢？我話你琴日當班12點鐘放工，你今日放咗工，即刻去銀行話俾你聽，你係畢業咗嘅實習醫生，你俾條 credit line 我，你即刻用個 credit line pay off 晒所有 visa、credit card 嘅錢。2個禮拜後佢話多咗喎，我多咗200蚊每個月用。找緊18% 嘅數，攞條 credit line 係7%、8%，我哋搞乜鬼？咁嘅基本用錢都唔識，冇人教，真係冇人教，啲父母冇教佢，即係咁基本嘅嘢喎。咁其實錢咧好簡單，我喺澳門咧就教佢哋錢。我話你睇錢咧，你點睇咧？我俾一個例子你，你喺香港做傳遞工作。你要半夜攞呢個包裹去澳門，凌晨3點鐘之前要送到，你就搭6點鐘嘅船返嚟返工，搭夜船12點，船飛買晒啦。咁你去到咧，你就要坐的士。咁我呢度咧擺咗3張銀紙喺度，一張係美金。100蚊，一張係港幣1000蚊，一張係澳門或者香港幣嘅100蚊。你是但攞一張，你要坐的士，因為巴士已經閂咗門，你做
你坐的士來回的士咧係幾廿蚊嘅啫。咁你3張，你是但攞1張，你去就唔使啦，你袋㗎啦。但係你唔准帶自己嘅錢，你只准帶。你攞咩錢啊？佢攞澳門幣，你哋咧啊？美金要唔要？1000蚊嘅港幣要唔要？你揀邊張？佢話揀澳門幣，快啲 ，OK。點解唔揀美金？點解唔揀港幣1000蚊啊？嗱，精嘅咧就攞澳門幣，因為美金冇人識，的士唔會就你。港幣1000蚊咧，佢唔知道會唔會係假嘅，所以佢亦都唔會肯找，佢唔肯收1000蚊港幣 ，OK。所以咧，你如果攞美金同埋1000蚊港幣咧，係用唔到嘅。咁所以你張錢係咩啫？一張紙用到嘅就有用，用唔到係1000蚊，真嘅1000蚊你都冇用。你睇錢要咁樣睇，錢銀可以錢銀搞掂嘅事，唔係大件事。係咪啊？錢銀搞得掂嘅事唔係大件事。我教佢哋嗰啲人，我同你講已經講咗少少今朝。投資買銀行股票啦，由25歲每一個月我擺1000蚊，每一個月擺1000蚊，擺到35歲。另外一個由35歲開始擺1000蚊，擺到65歲。呢個人跟住25歲擺到35歲，就唔再擺啦。結果65歲嗰時，邊一個人多錢啲？第一嗰個擺咗10年嗰個，淨擺咗30年嗰個。邊個啊？不如舉手啊！邊個話頭25歲到35歲嗰個多錢啲？舉手。邊個話35歲到65歲嗰個多啲錢？25歲到35歲嗰個多啲，多好多啲。點解？因為你頭嗰10年擺咗之後咧，佢嗰啲息派出嚟嘅啲增長咧，已經多過1000蚊一個月。所以你唔再擺咧，佢已經擺每個月都擺多過1000蚊，所以你35歲嗰個擺1000蚊咧，已經永遠追唔上佢㗎啦。所以你同嗰啲仔女咧，亦一早教佢早啲慳錢，早啲擺，越早擺就越好，就唔好搏，唔好去搏。OK， 買銀行息算啦，銀行股得啦。OK， 呢個好簡單。少少錢財咧，因為錢財唔係重要，但係你唔係收到人，你要識打理錢財，等嗰啲錢財唔會上身。所以我做咗一出嚟掛牌嘅時候，離開咗嗰個癌科即係瘦身嘅咧，我其中一件事咧就我買咗間屋，因為我知道嗰間屋可以改做commercial zone。我買間屋唔係想賺錢，我係唔想燈油火蠟控制我點樣去做醫生，因為我燈油火蠟都搞唔掂。我蝕錢，我點做醫生啫？咁我係 business 嚟㗎嘛。咁我最少燈油火蠟我控制咗，我買咗間公司，係我唔使燈油火蠟，我唔使俾租，咁我可以自由做我中意擺幾多時間俾呢個繼續，我會擺幾多時間，我唔使睇住個鐘喂，夠鐘啦，第2位啦，係嘛？咁好好 ，give me the freedom。你啲天主咁樣幫助我，所以我去澳門嗰時，我冇後顧之憂，我唔使監租。咁俾我去到澳門，咁即係而家睇到係天主嘅安排。咁有陣時亦都係咁啊！我一日發牢騷8點半啊，呢個就係教佢哋點樣，好似聖母咁，睇下幾時人哋補習咧，注意下啦。
因為真係啊，中國人講朱門酒肉臭，路有毒死路，路有毒死骨。呢度咧 ，Lazarus 死咗喺個苦獄門前，餓死咗。啊，地下嗰啲，你掃咗地下啲嘢俾我食都得，都睇唔到。有嘅，中國係咁樣啊。咁我一日8點半收症，收咗個3歲細路哥癱嘅，直晒嘅，成個人身陣透，壞咗，生出嚟就壞咗，冇做 physio 冇做收實一條柴咁，成手腳係唔屈得嘅。咁我話：哇，喂，媽咪啊，呢個要揾個物理治療幫佢喐下啲手，喐下啲腳啊咁啫。我擺咗個心落去，冇得醫㗎啦，佢真係殘障咗。呢個媽咪佢話：我係 Grand Prairie 落嚟嘅，醫生，我搬落嚟 Calgary， 你幫我打你個仔得唔得？我話太太啊，佢係 Heterite 嚟嘅，我話你離開你個 community， 離開你無親無故，我呢個醫生做唔到嘢，幫唔到你。係好大個面，好大個公冇立落嚟，我話你幫我打你，我當佢冇用，你留翻喺你自己嘅 community， 你因為佢哋一個團體嘅嘛，幾百人一個團體，你離開咗，你點樣真係呼天不應嘅。咁我話咁我一住就坐喺度殺氣，咁啱一個family practice 嘅主任行過，阿 Doctor 點啊？我話係 very angry。我喺度嬲緊，佢哋嬲乜嘢？我話呢個媽媽要離開自己個 community 搬嚟，因為個仔冇人理。我話嗰啲專科醫生喺 Alberta、Fort McMurray 有 Edmonton 有 Red Deer 有 Calgary 有 Lethbridge 有一條直線 ，Medicine Hat 有一個。我話Alberta 咁大。啲人要去睇專科醫生要走嚟，我話點解唔專科醫生去睇啊？點解要10家人車嚟？你點解個專科醫生一個人去睇10個？唔使10家人，又係坐公共車，沒有車喎。我一個人去好過10家人去。望下我話：你講真㗎，醫生？我話I really mean it。佢話好，我同你 arrange books 係離開Calgary東部200公里度，我同你 arrange， 你每個月去1次同佢睇症，咁我就去咗10年，直到佢 Medicine Hat 第2個兒科醫生出現，咁佢就開始 refer 啦，因為 Medicine Hat 近啊，1個鐘頭車去到，咁我做咗10年，冇啊。神氣見到啲嘢出下聲，咁個樣你講真㗎？我話做咗10年好 enjoy，嗰10年睇好多奇難雜症，好多啲人佢哋睇唔到，因為佢哋唔係專科醫 miss 啊，即係個病佢睇唔出啊。咁我係咪同佢清下呢啲嘢咯？即係有個成功感，好開心係揸車，但係天主好保佑。有次大風大雪，睇唔到條路，我點揸車啊？我教啲學生去嘛，想教佢哋，學下去為啲小城鎮服務啦。咁佢哋，咁有個學生跟住，佢冇問題，醫生我揸，我睇唔到點揸。佢話我以前喺軍隊度做，呢啲風雪，一啲都唔奇，我揸慣晒，我坐喺後面。天長係報咗，我睇唔到，乜嘢都睇唔到，佢照速2個鐘就翻咗。一次 frozen rain， 成架車鏟咗去對面馬路，我死啦！對面嘅車嚟，我落坑去啦，鏟咗落坑。係啊，我個好朋友仔啊，讀緊學院，我帶佢我死啦！今次我哋打電話去媽咪話。翻唔到嚟啊！今日我自己部車住撞車喎，我真係我好朋友個仔死咗，我女死咗搞唔掂。咁我喺上邊啊鏟翻上去，好似
我打側好彩唔反車喎，佢話：唉，即係上天我哋鏟翻上去，慢慢捱多30分鐘咯。冇再 Frozen Rain 啦，慢咗去2次，我話天主俾祝福啊！咁嘅危險嘢都俾我避過咗，我哋幫天主做為到死都唔緊要啦，都係咁樣睇學習。新教，咁我完咗之後，真係我有班學生係即刻走晒去 Small Town 度做，做咗1年翻晒嚟。唔係一定成功嘅，有啲細則有咁嘅需要睇，又冇咁嘅波量，你去睇2、3個病人又冇乜用處。但係即係最少俾啟發到佢哋去留意下身邊嘅需要啦。咁另外做一次樣俾你聽先。咁我哋都係咁啦，有樣學樣教，睇下自己。唔好話做咗壞表揚啊！有咩好表揚，我哋做俾個仔女睇，白白得來，白白訓示。好啦，最後，我哋想改變人哋改變唔到嘅，我哋要教人咧，要俾我哋啲仔女控制，知道幾時去幫佢，幾時唔幫。幾時落獎勵譬如我啲女日都唔練琴，咁樣話邊個有日翻嚟啊？邊個練咗琴？我話兒女佢就好，得你一個練咗琴啊！今晚帶你去對鬼佬大戲，嗱你識咩？開心到佢得我一個鬼佬大戲，80蚊一張飛，仲要唱高特位。3同埋太低240蚊大獎勵，第1問個心理學家，曬溪傳我話：我尋日咁樣獎勵咗個女，唔知有冇做錯咧？佢話做得啱啊！點解做得啱？佢話呢個係吃角子老虎機嘅心理學啊嘛。佢話點會知係角子？你抌個係角子落去，突然間出咗20個，跟住你個20個又猛抌落去，所以你抌20個上面再抌多10個。呢個冇守株待兔，突然間有個獎勵我唔 expect 嘅，有個獎勵我繼續。結果而家係我呢一個女繼續彈琴，仲攞咗個琴翻去佢屋企。我而家發覺嗰人自己喺度練，佢自己學，佢已經即係做緊醫生啦。佢自己學攞埋啲 music 自己嚟學嚟彈，即係仲有個心。好啦，呢句最後。愛是含忍的，愛是慈祥的，愛不嫉妒，愛不誇張，愛不自大。我哋重生嗰時咧，就將天主嗰個 passion 無私嘅愛擺咗入自己度，或者俾天主擺入去。所以我哋呢篇聖經唔係寫喺書本度嘅，呢個係 Bishop Henry 教嘅，係寫在你心頭。所以每次見到個愛字就將自己個名擺上去啦。爛例如污汁是含忍的，咁你咧？你點咧？你就將個名繼續放落去啦。做咩啊？Claire 是長的。係啦。Lily 不嫉妒，不誇張，不自大。係啦，好嘢。Rebecca 愛不作無禮的事，不求己益。係啦，你咧？Luna 不動腦，不圖謀惡事。不以為樂，卻以真理求樂。Alan 咧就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快樂。好啊，凡事忍耐。天主嘅福音就真係寫咗你個心頭嗰度，你係變咗一個活生生嘅福音。呢個真係天主嘅祝福啦，個真福八端開始喺你個生命開花結果啦。咁樣死而無憾啊！OK。